子胥，你通敵賣國，該當何罪？當日你投我吳國，先王縱容你，朝中大臣個個敬你三分，進進出出皆高瞻遠矚。先王給予你嘅特權，嗰人全部接落嚟，嗰人一直視你為良師益友，親如父子。你竟然做出啲咁大逆不道嘅事情！大王，老臣投靠吳國至今，從來冇半點私心雜念，忠心耿耿，天地可鑑。先帝同大王對老臣嘅知遇之恩，老臣沒齒難忘。今次老臣確實犯下咗滔天大錯，錯就錯在唔應該聽信齊王同成行嘅說話，但係老臣絕對冇諗過背叛吳國。你仲狡辯？你同成行密會，要斬殺我哋吳國嘅將士。老臣要滅嘅唔係吳國嘅將士，而係要誅殺犯你呢個禍根。大王，老臣確實有罪，不應輕信齊王，但係絕對唔想通敵賣國。簡直荒唐！范蠡已經投寡人帳下，立功不少，而且仲係今次攻齊嘅元帥。你密會齊國要殺范蠡，就等同於叛國。如果寡人再顧惜你，日後如何面對朝中大臣？如何統領吳國8萬雄師？大王，你一直寵信越雷，聽信越國嚟嘅奸臣，釋放勾踐，年年用兵，大興土木，國庫都空虛啦，你仲有咩面目去見先王？果然係冥頑不靈。老臣係冥頑不靈，如果可以由頭嚟過嘅話，老臣仲會係咁？咩話？係又點？老臣一心除奸，日月可表，老臣冇錯。你嘅一心除奸會令到大吳亡國。大王，奸人不除，吳國要亡，大王會死無葬身之地㗎！追殺！臣在。父王，大王，大王，你同寡人本來情同父子，但你以一己嘅喜惡，多番令到吳國陷入不利之境。寡人本想留你活命，但你毫無悔意。如果寡人再留你，必定成為禍根。大王，叛國通敵，應該行5萬分屍之刑。但係寡人念着你係3朝元老，俾你自行了斷。大王，你真係要咁做？大王請收回成命，伍上國可能只係一時糊塗。我唔使你求情。大王，不如將伍上國流放在外，唔俾佢回國。收聲！我唔會領你嘅情。大王鏟除咗我，你好開心啦，係咪啊？大王，君要臣死，臣不得不死。老臣請大王准老臣翻去同家人道別啦。去啦，謝大王。將軍大人，大王，老臣喺你身邊，你自己保重啦。
進行！我最憎人流眼淚，全部走！大人，我講你走，全部走！走啊！全部同我躝！走啊！走啊！全部同我走！走啊！全部走！走！唔係我殺咗你哋！走！走啊！你仲唔走？你嚟做乜嘢啊？我嚟拜見五相國。你呢個小人，仲有面嚟見我？你個五國嘅禍我害！做錯咗乜嘢？你為你嘅王做事，我為我嘅王做事。我做錯咗乜嘢？你私通齊國，俾大王揭發，呢個係事實。我范蠡冇任何計謀加害於你，你點解會咁恨我？如果你要恨嘅話，你恨嘅應該係齊王，佢無情無義將你出賣咗。你講得唔係冇道理。我伍子胥落得咁嘅地步，睇嚟天要亡我啦！范蠡係嚟救相國，我對你恨之入骨，你點解要救我？當今天下稱得上忠臣嘅，亦只有相國你一個人。見忠臣受難而不救，我范蠡於心不安。係咁，你打算點樣救我啊？再係可以協助你偷偷離開吳國，咁樣你可以保住你嘅性命。你太睇小我伍子胥，我絕對唔係貪生怕死嘅人。吳國對我恩重如山，我身係吳國嘅人，死就係吳國嘅鬼啊！伯牙遇子期，壞三生有幸。如今我范蠡可以遇見相國，就係我幾生修嚟嘅福分。喺我心目中，你係大英大豪傑，保重。寡人記得伍相國教導寡人治國之道，首要戒色。歷代君王因為女色而延誤朝綱嘅多不勝數。既然大王記得呢啲歷史教訓，你都明白老夫嘅苦心啦。乜你認為你教出嚟嘅弟子會好似嗰啲昏君一樣咁無能咩？阿爹，馬車已經準備好啦，起程啦！我邊度都唔會去。但係大王要殺你啊！我知道。既然你知道，點解仲唔快啲走啊？阿爹，夫差已經唔可以再信任，佢完全唔理阿爹嘅功勞。夫差簡直就係混帳！你記住，以後都唔准再講呢種說話。吳國對我哋伍家有恩，我哋唔可以恩將仇報。
鳳爺，我真係死咗，你就繼續查出越國嘅野心同陰謀，指證范蠡勾踐，要佢哋死無葬身之地。阿爹死得先有價值。鳳爺，你要記住阿爹嘅說話，唔好令阿爹失望。唔過以後就全靠你啦。阿爹，大王派我睇下你死咗未？伍相國啊，你怕死啊？你嘅豪氣去咗邊度啊？大王真係咁樣講？我話你知，大王已經催咗好多次，因為冇得到你死嘅消息，所以派我前嚟睇下。點啊？你係都要大王親自喐手啊？哦，你係咪以為大王會憐憫你，會念舊情，因而對你網開一面啊？你真係咁諗啊？哦，你唔好發夢啦！我話你知啊，而家大王正同范麗西斯喺度飲酒作樂，佢唔會記得你噶啦！人派胡言，相信大王係咁樣。阿爹，阿爹，大王，你飲醉啦，我扶你埋休息先啦。嚟啊！喂，伍相國，伍相國，喂，阿爹，大王，你未死？點啊？係咪我死咗就冇人直言煩你啦？喺度攬住個女人飲酒慶祝啊！到呢個時候，你仲要教訓寡人？係啊，我要殺咗佢先！阿爹，阿爹，喂，你做咩？你竟然夠膽動手！大王，你醒下啦，冇再分容啦！寡人分用，寡人就係因為分用先留你活命到而家。你屢次頂撞寡人，視寡人如無物，出賣吳國，私通外敵，帶劍上殿，試圖刺殺。寡人如果係明君，早就將你一劍刺死。寡人認着你係三朝元老，係寡人嘅師父，先對你一再容忍，直至忍無可忍，先至要你自行了斷。西施講得啱，你所犯嘅罪係應該誅滅全族，但係寡人就係念着舊情，先至只係刺死你一個。你係咪要寡人將你伍家全部滅絕，你先心息？你放心，大王要我死，老臣唔會唔死㗎。阿爹唔好啊！放手！大王，大王，求你饒恕阿爹死罪！大王，求你饒恕阿爹死罪！莫怪佢！我伍子胥忠心耿耿，如今落得咁嘅下場，只不過係早死一步。我會見到勾踐嘅大軍打過嚟，我擔心你死嘅時候會冇面嚟見我。你好大膽！鳳爺，你記住，我死咗之後，將我兩隻眼挖落嚟，掛喺姑蘇城門，我要睇住吳國係點樣滅亡㗎！伍子胥，伍子胥死不悔改，惡貫滿盈，仲佢詛咒吳國。雖然死，但係都唔能夠抵罪。關下令，將佢頭顱割落嚟掛於城門，以儆效尤。屍身拋入大江之中，等佢身首異處，永不超生。阿爹，阿爹，阿爹，阿爹。各位 YouTube 嘅觀眾朋友，我係吳子墨，我係張景純，即刻 subscribe 歡樂 APM YouTube Channel 啦，收睇 TVB 精選劇集精華。仲有英國嘅觀眾朋友，我哋最新新出咗一條專門為你哋而設嘅 YouTube Channel TVB Jade UK，將今年最精彩劇集帶俾你哋，記得 subscribe 啊！